又嚟到時事橙嘅時間啦，沉默是金，新奇是橙。面對世界嘅改變，唔使下下都沉默，唔敢出聲。有時可以嘗試用新奇嘅角度，就可以產生新奇嘅味道。所以我話沉默是金，新奇是橙啦。歡迎我哋嘅嘉賓主持，我嘅好朋友黃獎。大家好。咁我係余家強。係。咁啊，古埃及文明大展啊，犀利啦！咁啊喺呢個香港故宮展覽館嗰度展出。獎有冇去啊？未去，一定要去，一定要去。同埋排長龍喎。提下係就係因為而家排長龍啊嘛，同埋未溫夠書，係啊，因為溫多啲書先去睇，可能你睇多。你呢個態度非常之好，係啱啊。同埋又提下嘅，其實咧就呢個新城財經台夜晚咧，阿陳以提個節目咧，應該係有一個環節咧，係曾經講咗好多古埃及文明嘅。係啊，應該嗰個係超時空漫遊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哋平時有啲咁嘅節目咧，大家可能聽嘅時候唔知道會關自己事嘅。但係你而家你上 archive 聽得翻噶嘛？係啊！如果我真係想知好多埃及嘢，我真係揾咯。其實係啱嘅，你呢個態度啱㗎。即係唔係話黐線，唔係話咁咩丟書包係。但係如果你睇多少少背景，你去先至再去睇咧，你個感受就會更加深刻啲。係啊，所以我估就係做咗功課再去嗰件事會抵啲。咁啊抵啲冇錯啦。咁就係另一樣嘢，大家個印象都幾深刻嘅咧，就係個入場票價咁啊。有少少上落啦，有啲唔同嘅時段啦，有啲唔同嘅組合。咁但係拉勻計咧，就大概每人就200蚊。咁呢個好犀利㗎啦！如果以香港嚟講，算好犀利嘅。但係我又覺得佢貴得有理由嘅。你覺得貴啊？咁首先有人話貴，咁我就話貴得有理由咯。梗係唔貴啦，平到爆炸啦。係啦，嗱，因為點解咧？啊、其實咧，呢啲文物咧，即係租借翻嚟都係有成本嘅。係啊，喂，運過嚟都要有成本嘅。你試下走去埃及啱啱開咗啦，嗰個大埃及博物館啱啱開張啦。你試下飛去埃及嗰度睇啊。係啊，或者你試下去大英博物館度睇，又使下幾多錢啦嚇。係啊，咁我哋應該覺得，喂，呢個係文明社會嚟嘅，呢個商業社會嚟嘅。喂，租借係有成本嘅，租借係有成本嘅，即係所以可能咁講，我哋香港人我原諒我用個字眼，有時真係仲壞咗，就係我哋因為我哋香港嘅博物館一向係極平嘅，慣咗唔使錢，極平嘅，甚至乎有啲日子咧係唔使錢嘅，係唔使錢嘅。我都係最近先至大開眼界。我記得以前咧，即係早10年8年前去呢個海防博物館，即係而家加埋叫做暨呢個抗日紀念館啦，係要收錢㗎。嗱，嗰陣時嘅海防博物館係要收入場費，原來而家唔使錢喎。咁啊好咯，好咯，吸引多啲人去睇。係啦，咁但係亦都我都話原來仲壞咗咧，就係我哋咧即係習慣，我哋覺得博物館係唔使錢嘅。即係我睇法就係咁嘅。即係如果佢平咧，個好處就係引多啲唔同地方嘅人嚟睇。係，即係嗱，如果我而家一個東南亞國家嘅遊客，我真係想睇嘅話，嚟香港超抵啦。係啊，你過去你真係埃及嘅文物，你去埃及睇，首先我懷疑佢哋嘅博物館已經貴㗎啦，你仲要去嗰邊喎，仲要食宿，咁你而家喺香港樣嘢都平，咁啊問題就係我哋可以一個短嘅時間平嘅價錢裏邊吸納到好多人過嚟，其實整體嚟講對經濟一定有幫助。嗱，但我講個參考值俾你睇，講個參考值俾你聽。美國啱啱咁巧啊，差唔多同一時間發生，美國黃石公園就宣告咗啦，就係250蚊美金入場，咁然之後咧，非美國人咧就再收多100蚊美金，係啦，咁啊，當然你話冇乜可比性啦，因為嗰個係黃石公園咁樣嘅，咁但係你睇下佢個精神係好得意嘅，即係美國人優先啊，美國人優先，即係美國人就加到250蚊美金，如果你係非美國人再附加 on top 再加多100蚊美金，再舉多一個例子，法國羅浮宮即係啱啱俾人老爆咗。爆先，啱啱俾人老爆咗，個羅浮宮，佢唔知係咪因為要裝翻啲保安設施咧？咁又加咯，咁樣咧就係由呢個10歐羅就加到咧針對呢個非歐盟地區，咁即係包括我哋啦，非歐盟地區咧就加到32歐羅咁當然啦，又係嗰句啦，情況唔同啦，我哋點同羅浮宮比啊咁但係都係嗰句，人哋嗰個精神都係優待本地人，至少主要係加去呢個外地遊客度。香港似乎冇咁，香港啲博物館冇咯。香港本身但係好簡單啫嘛，你咪去尖沙咀啲茶餐廳咯，我唔講邊間啦。佢有兩個 menu 噶嘛，個 menu 係咁嘅，即係佢有部分嘅即係日本字係或者係呢個簡體字嗰啲咧，係貴啲噶嘛。係啊，咁
咁咪就係咯，即係本土人優先啊嘛，本土人會平啲嘅，係啊，即係你係遊客咁我收你貴啲。咁我哋去日本佢都係啦，去日本佢都有2份 menu 㗎啦，佢俾份英文我咧，嗱我未試過話真係發現佢 exactly 真係貴咗，但係我發覺咧英文個 menu 係少啲嘢食嘅。我估有啲嘢食係佢唔預俾，佢唔敢賣俾你食啊嘛。佢譬如佢賣啲白紙俾你，跟住你轉頭問佢喂，其實係咩嚟㗎？係啊，咁你講完之後，跟住你又話哎呀，無謂啦，唔好嘈啦，盞嘈嘅啫咁。咁但係都係嗰句，即係喺市場經濟裏邊啊，我哋叫好聽啲，我哋叫嗰啲叫茶餐廳嗰啲，我哋叫做本地嘅市場經濟裏邊，我哋好識諗呢樣嘢嘅，即係點樣收，唔好話濫收啦，即係收多少少遊客嘅錢。但係點解好似喺公營上邊我哋冇呢個觀念嘅喎？即係香港嘅展覽館啊、博物館，好似冇呢個觀念㗎，即係對外地遊客係冇收附加費嘅喎。嗱，我覺得係兩個角度睇嘅。第一件事咧，我覺得本地人平啲係應該嘅。係啊，我哋本地人交咗稅俾自己地方㗎嘛。咁遊客嚟，咁佢嚟到佢又唔使交稅俾你，咁你收佢貴啲係應該嘅。係咯。咁但係咧又有另外一個角度可以咁樣諗嘅，就係其實呢啲博物館咧，其實係一個賣點嚟嘅。係。佢總之平晒俾所有人。係。佢引咗好多遊客嚟香港。係。而呢啲遊客嚟咗香港嘅時候咧，喺其他消費嗰度將啲錢俾咗香港嘅零售業。係。咁呢個係一個諗法。係咪真係做到咧？我哋都諗咗咁多年啦，淨係諗呢樣嘢都。嗱，我唔知係咪做到啦。即係因為旅遊業，我哋刺激旅遊業啊嘛，為咗要增加多啲遊客啊嘛。咁但係我哋增加多啲遊客，本質上我哋都係想賺錢啫。如果唔係咁咪即係白做。如果唔係即係話嗰個錢究竟係由呢個博物館賺啦，定係由佢周邊嘅零售賺咧？咁呢個就要諗啦。因為如果我好平，就引到好多人嚟。咁於是聽到出嚟，我哋嘅嗰個消費嘅層面會大咗。咁呢個係一個諗法嚟嘅。係咪真係諗法咯？嗱，因為個 KPI 好難計啊。又係 KPI，你點計啫？真係又係 KPI。嗱，我就知道咧，如果係即係政府嘅公營嘅嗰啲博物館咧，佢哋嘅 KPI 咧，好大程度上就係計入場人次嘅啫。嗱，如果佢能夠分到呢個入場人次係香港人定係遊客咧，已經好叻㗎啦。係，我懷疑唔得。如果我懷疑嘅啫，我既然免費，我都唔知佢點樣分啊。我唔知得唔得，但係我懷疑係唔得嘅。係。咁如果係得嘅話好啲啦，如果唔得嘅，我純粹用一個大嘅人數咧，就用嚟坑咗個 KPI，咁啊梗係平啲抵啲啦。即係佢平啲，佢容易交功課嘛。係。咁所以200蚊，我覺得係好抵嘅。係啊，即係而家呢個 case，咁而引申到其他嘅博物館，就直頭抵到唔使錢添啦嚇。有啲要都好，有啲要啦。其實佢都係有分唔同嘅收費嘅，即係學生平啲啊，老人家平啲啊嗰啲咧，其實都有嘅。咁我覺得呢啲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只不過係嗰條數要計好啲咯。即係點解咁講咧？我就因為人窮就思舊債啦，窮就思舊債。個窮字咧就係因為咧針對咧就係話而家咧有個潮流啊，我唔知算唔算係潮流，就叫做窮遊啊嘛。即係啲窮遊咧，聽講啊，佢啲唔係我講㗎，啲報紙咁樣報導㗎。佢話咧嗰啲窮遊咧嚟到香港咧，即係食又唔係點食，住又可能唔係點住，即係可能喺即日走啊，即係來回啊，或者瞓下啲通宵餐廳啦嗰啲啦。喂，其實佢哋某程度上嗱，我唔肯定佢係為咗窮而做，佢為咗體驗而做也唔定。係我真係見過啲咁我都體驗咗咁多年啦，我都窮咗咁多年。我真係冇瞓過麥當勞老實。但係真係有一啲廣州人嚟試下做麥路人。OK。係啊。即係我識朋友係咁做嘅，係即係你話佢係咪為咗窮咧？可能佢一啲都唔係嘅，即係佢喺第二度使翻嘅啫。但係佢覺得過癮喎。嗱，冇錯啦，就喺第二度嗰度使翻啦。咁既然都係嗰句，又翻返去轉頭講。既然佢哋可能話，即係據講嗰啲窮遊啦嚇，我其實唔係想淨係針對內地人嘅。既然嗰啲窮遊佢哋喺食或者喺住嗰度，佢哋都唔會話好大花費嘅時候，咁我哋香港嗰啲，尤其是喺我哋可以控制裏邊嘅嗰啲建制嘅博物館啊或者展館，係咪都應該要加翻少少費咧？即係針對遊客應該加翻少少費咧，嗰度先至真係達至到旅遊要有收益先得噶嘛。同埋係如果你發現咗嗰個主題係有好大吸引力嘅，譬如今次係啦，冇錯啦，係啊，咁佢收貴啲，我覺得都無可厚非。你都話貴咧。anyway， 即係如果係啦 ，anyway 就係咁。但係佢而家收200蚊咧，我覺得都係其實都仲有空間嘅。其實係嘅，即係嗰條又係嗰條數啦。即係我哋呢啲，我哋其實好鬼死市儈噶嘛。我哋講錢嘅啫。如果你知道佢係咁排長龍嘅古埃及文明大展，你咁排長龍，你收200蚊，原來係咁樣排幾個鐘嘅。講真，收500蚊啦。
如果我哋做生意嘅話，如果我哋真係純粹做生意嘅，如果係咪咁做？係咧，係啊，其實係咯。咁當然你話500蚊係咪暴利得滯咧？會唔會影響咗一般市民咧？咁呢個仲有得商榷餘地。但係喺個數字上面係應該咁樣去諗嘢嘅。喺個所謂佢係有空間收貴啲。嗰所謂叫經濟效益或者市場。咁但係佢諗嘢，佢唔做都做咗咯，唔通而家嚟加價咩？有其實都得㗎喎。咩叫坐地起價？坐地起價唔係政府公營機構可以做嘅嘢。坐地就起價啊嘛！喂，咁如果唔係我哋做明星嘅、做歌手嘅，點解要奮鬥向上咧？就係因為要搏個片酬有得加啫嘛。咪咩叫坐地就起價？咁佢而家做幾個月嘅啫嘛？呢單咁冇可能幾個月裏面加幾次價噶嘛？咁所以佢要諗咯。Why not？嗱，其實我再講多個例子啦，就係即係大家都好熟悉嘅日本。日本咧就加呢個入宿稅啦，收呢個入宿稅啦，好多著名嘅城市都收呢個入宿稅。咁其實香港今年都恢復翻，即係叫酒店稅。今年都恢復翻就3%啫，3%。咁當然啦，嗱一講到入宿稅或者酒店稅，其實呢個好明顯係針對遊客噶啦，即係我哋唔會好地地唔會去住酒店噶嘛，咁樣樣啦。咁既然呢個方向嘅話，即係我哋香港都即係今年裏邊都已經嘗試咗。即係開徵翻呢個酒店稅嘅話，其實用呢個思維去諗嘢嘅話，我哋一啲嘅展場，尤其是公營嘅一啲展場、博物館、展館，係咪都應該可以即係對遊客可以收翻一啲附加費咯？都係講呢句。係，我覺得係都應該做嘅呢件事，咁令到個入息多翻啲，同埋亦都令大家睇得到嗰件事係值錢嘅。係啊，冇錯，即係有價值。我哋真係唔使話要鬥平去爭呢樣嘢，因為我嘅理解啊，香港嘅展館、博物館、藝術館，其實我哋嘅硬件好靚㗎。佢哋嘅藏品咧係真係即係啦啦聲嘅，即係你講出嚟其實係好響嘅。係啊，你就講藏品啦，我就講個硬件添啦。我哋個展館本身都已經好靚㗎，真係好靚嘅。同意。咁啊，所以我都係嗰句啦。嗱，我哋因為有埋呢個古埃及文明大展，我先至敢提呢個論點出嚟嘅啫，即係話喂，既然呢個市場已經證明咗嚇，如果我哋讀 econ 嗰啲講直頭已經講呢個價錢係 mark 低咗噶啦，如果唔係唔會咁樣排長龍㗎。應該最理想就係啱啱好入到滿座就完，咁啊大家又唔使點排隊。係啊，錢就收得足。咁既然係咁樣，我哋應該可以真係諗下開徵翻呢啲附加費，或者唔好淨係話對遊客啦，或者整體嚟講對全體嘅入場人士都可以嘅。適量地去加翻費，然之後提高翻嗰啲展覽嘅質素，係嚇，咁一定係一個雙贏嘅方案嚟。至於你話旅遊業咁啊，梗係講咗咁多年啦，旺丁不旺財咁啊，咁我寧願做下狗仔咯，我想做旺財咯，係咪先？講咗咁多年啦，旺丁不旺財，咁而家即係咪都係一個時機，真係要去諗，喂，真係揾下啲真錢啦，係都係要揾錢嘅時候。係啊，咁啊，大家如果諗到有啲咩揾錢嘅大計咧，都不妨留言一下。係啊，如果係私人合作咧，我哋都歡迎嘅。咁啊，多多留意。好多謝大家。搞掂。好，搞掂。好。